好，今日教大家點樣用豆包製作 AI 3D 嘅手板公仔同佢嘅圖畫生成教學篇㗎。大家預備好未啊？Ready Go 啦！我而家就開始教大家點整啦。首先，我哋喺蘋果手機或者 Android 手機個 App Store 裏頭咧，就下載咗豆包個程式先。嗱，因為本身我已經裝咗豆包啊，所以你見到我個版面出現咧係開啟嘅。咁如果你哋未安裝完，佢會叫你下載啦。安裝完之後，我就選取我今日選嘅圖片啦。揀完之後咧，我就要揀我今日選取個項目，我會製作一個 3D 手板模型公仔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打咗我嘅指令啦，我就要睇下我自己想做個咩公仔啦。因為今次我張相係個半身上嚟嘅，咁我要求 AI 嘅指令係幫我做一個全新嘅手板公仔，所以我就俾咗一定嘅指令去。AI 會根據我嘅指令咧，就會幫我做一個全新嘅 3D 公仔㗎。咁而當日我着嗰件西裝褸咧，係到腰嘅位置嘅啫，咁佢就幫我變成咗件長褸㗎。嗱，好快執行嘅指令個項目就完成咗啦。咁你就會見到佢就 AI 自動生成咗一個唔似我嘅樣嘅圖案，跟住隔離走個好似我嘅手板公仔，跟住我再繼續生成，佢就分別生成咗幾個唔同樣嘅公仔出嚟啦。咁但係佢個公仔生成出嚟都好靚㗎。跟住我再輸入呢個指令，今次嘅指令係要生成影片嘅。咁約莫5秒鐘到啦。咁嗰個影片呢，亦都好快生成咗啦。嗱，以下呢啲就係一個完成作品嚟㗎啦。嗱，嗰個作品係咪好靚呢？嗱，佢會識得喐㗎，佢識得轉彎嘅。另外一個半身嘅頭像呢，佢亦都會轉彎，而佢個像真度我就覺得非常之似樣啦。而跟住陸陸續續都有唔同嘅模板出嚟嘅。如果今次大家中意我教你哋嘅 Apps 個 AI 製作 3D 模型手板公仔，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㗎。嚟緊我會教大家唔同嘅 Apps 製作唔同嘅動畫或者唔同嘅相片㗎。如果大家你今次中意呢個教學嘅製作嘅話呢，記住留意我嘅頻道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